朋友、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多謝主席帶俾我哋嘅詩歌呵。今日都想同大家去到思想一段聖經嘅，其實都同主席所帶我哋嘅詩歌咧都有啲就互相呼應呵。請大家打開民數記第9章。民數記第9章，我哋咧會睇15節至到23節嘅。民數記第9章15節至到23節，揾到嘅時候，我哋一齊讀晒呢一段聖經好嗎？請讀。立起帳幕的那日，有雲彩遮蓋帳幕，就是法櫃的帳幕。從晚上到早晨，雲彩在其上，形狀如火。常是這樣，雲彩遮蓋帳幕，夜間形狀如火。雲彩幾時從帳幕收上去，以色列人就幾時起行。雲彩在哪裏停住，以色列人就在哪裏安營。以色列人遵耶和華的吩咐起行，也遵耶和華的吩咐安營。雲彩在帳幕上停住幾時，他們就駐營幾時。雲彩在帳幕上停留許多日子，以色列人就遵耶和華的吩咐不起行。有時雲彩在帳幕上幾天，他們就照耶和華的吩咐駐營，也照耶和華的吩咐起行。有時從晚上到早晨，有這雲彩在帳幕上，雲彩收上去，他們就起行。有時晝夜雲彩停在帳幕上，收上去的時候，他們就起行。雲彩停留在帳幕上，無論是2天，是1月，是1年，以色列人就駐營不起行。但雲彩收上去，他們就起行。他們遵耶和華的吩咐安營，也遵耶和華的吩咐起行。他們遵耶和華的吩咐的，都是憑耶和華吩咐摩西的。我哋一齊有個祈禱下。天父，我哋多謝你。今日我哋因着你嘅恩典，又可以嚟到你自己嘅腳前，我哋弟兄姊妹嚟到同心嚟到敬拜。主啊，求你嚟到施恩，幫助我哋，叫我哋喺呢一度嚟到聆聽你自己嘅説話嘅時候，主啊，我哋嘅心靈都係向你嚟到敞開。主啊，求你嚟到恩待講嘅，亦都恩待聽嘅，叫我哋都係一同喺主嘅面前嚟到蒙恩，教導我哋應該點樣嚟到行走你所為我哋預備嘅路程。祈求主施恩與我哋同在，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咧就最近咧去探一個老人家嚇，咁咧就去到飯堂嗰度咧就見到隔離台啊有一個牌寫住乜嘢伯伯免費食飯。唔知道你睇完呢個牌有啲咩感覺咧？寫咗嗰個伯伯嘅名乜嘢伯伯免費食飯。當然啦，我哋會知道喺即係長者嘅，即係喺嗰啲long term 嘅裏邊咧，即係有啲嘅長者佢個腦袋已經即係慢慢嚟到去到退化啦。其實唔係好清楚知道佢身處嘅環境係點，係嘛？佢亦都唔知道咧進入咗老人院嗰度咧，其實佢食住都唔使即係唔使再俾錢㗎啦。相信我估咁樣寫咧，就係因為嗰個長者咧，佢唔知道佢可以喺當中嚟到去到免費即係佢已經俾咗㗎，喺嗰度去到享用嗰啲嘅午餐佢或者咁摸下自己嘅袋，我冇錢㗎，所以可能嗰碟飯擺到佢個面前，佢都唔敢食有時我真係去到睇到一個咁嘅情景嘅時候，我就去到諗一諗，即係神嚟到去到拯救咗我哋俾我哋得着呢一個榮耀嘅救恩。其實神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孤寒咁樣我救咗你啦，冇其他嘅恩典。即係神將我哋拯救過嚟咧，係要帶我哋進入豐盛嘅裏邊嘅。神係要我哋去到享受佢俾我哋嘅豐盛嘅。但係會唔會有時我哋自己傻傻地咁樣我即係唔識得嚟到去到，或者唔知道神原來係救我哋進入去到嗰個豐盛嘅裏邊，要去享用嗰個豐盛嗰個伯伯就冇辦法啦
即係年紀大啦，身體上邊嘅退化，佢認知唔到啦。咁啊有個牌提食飯係免費㗎嚇。咁我哋唔知道咧，唔知道我哋知唔知道嚇？其實我哋有一個，我哋得着救恩，其實都係一個得着個豐盛。事實上邊咧，即係當神，我哋啱啱睇呢一段聖經咧，係咪就係以色列人喺曠野嘅裏邊嚇？咁但係咧，當神嚟到去到同摩西去向摩西呼召叫佢嚟到帶以色列人出埃及係嘛嘅時候咧，神唔係淨係話叫摩西嗱，你將我個百姓帶嚟埃及呢個為奴之家，呢個被壓迫嘅之家被捆綁嘅之家，而係咧要將佢哋帶入去嗰個豐盛喎，將佢哋帶入去嗰個流奶與蜜之地喎。即係迦南地係一個流奶與蜜之地，有豐盛嘅一個地方嚟嘅。咁事實上邊咧，當佢哋一路行係咪去到迦南地嘅門口啦，第一代嘅以色列人咧，咁佢哋就即係話要去即係窺探下嗰個地方係點樣先嚇。咁啊，神就俾佢哋嚟到去到 OK， 咁啊打發12探子進入去迦南地，去到睇下咩情況啦。咁佢哋翻嚟嘅彙報都的而且確話係啊，嗰度真係一個豐盛之地啊！有啲證據喎係嘛？記唔記得佢哋攞咗乜嘢土產翻嚟啊？一掛葡萄喎，嗰個葡萄係幾大咧？嗬，要2個人抬嘅喎。咁有時我哋而家見到超級市場有啲提子係咪叫颶風提子啊？好大抽嘅係嘛？但係嗰啲我哋一隻手閒啲都攞起㗎啦，可能我可以攞起好多抽啦。佢哋喺迦南地帶翻嚟嗰抽咧係要2個人抬嘅係咪？佢哋個口都證明去到尋察過窺探嗰個地啊，呢個真係果然係流奶與蜜之地。咁但係當然啦，佢哋又即係信唔過神能夠帶佢哋入去啦嚇。因為佢哋見到哇嗰度好多嗰啲城好高大嘅，嗰度又有嗰啲人咧好似巨人咁，我哋好似蚱蜢咁樣啊。咁啊全群起哄，咁神就喺當中嚟到去到懲罰佢哋啦。咁就20歲以外嗰啲男丁都唔能夠進入迦南地啦。咁去到第2代嘅以色列人當摩西嚟到去到帶佢哋去到摩押平原嗰度啦，喺度真係又再一次嚟到迦南地嘅門口啦。摩西同佢哋講下同嗰個地方係點樣。摩西好詳細咁樣嚟講，喺申命記度講，佢話神領你進入嗰個美地啊，係點嘅咧？係有河有泉有源，從山谷中流出水來，話水源豐富。那地有小麥、大麥、葡萄樹、無花果樹、石榴樹、橄欖樹同埋蜜，物產豐富。仲有咩呢？你在那地不缺食物，一無所缺嘅。那地嘅石頭係鐵嘅，山內可以挖銅，水源唔缺，食物唔缺，仲有礦產喎。而家大家睇新聞，日日都睇新聞下唔同嘅國家其實係爭奪緊一啲嘅地。其實因為點解爭奪某一啲嘅地咧？係嘛？又話即係邊個國家應該係佢嘅咁樣咧？咁因為有豐盛嘅礦產啊嘛。咁神要帶領以色列人進入嗰個地方咧，係一個好豐富嘅地方嚟嘅。即係神去到拯救佢哋脫離埃及，唔係淨係話要脫離佢哋脫離埃及嘅即係為奴之家咁簡單啊，係要帶佢哋進入嗰個豐盛嘅。當然啦，我哋知道喺舊約裏邊嚇，神係要嚟到去到，即係舊約係影兒嚟嘅。神係要透過一啲有形有質嘅嘢咧，去到表達一啲嘅屬靈嘅一啲唔係我哋肉眼可以見到一啲屬靈嘅真理啦。即係其實神去到拯救我哋，都係要我哋進入一個豐盛嘅裏邊。大家好熟嘅聖經，主耶穌自己講：我來了係要叫羊得生命。下邊嗰度大家都識嗬。為要得嘅更豐盛，即係耶穌基督唔單止要嚟到拯救人，耶穌基督拯救人，仲要嚟到賜俾人一個豐盛嘅生命。以弗所書講啦，天上屬靈一切嘅福氣神都已經賜咗俾我哋啦。歌羅西書又話，即係神喜歡叫一切嘅豐盛居住喺耶穌基督嘅裏邊，而我哋又可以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嚟到得豐盛。咁所以咧，其實喺神嘅心意嘅裏邊咧，神喺我哋身上面嘅作嘅拯救嘅工作咧，唔單止係將我哋從罪惡、從死權裏邊嚟到釋放出嚟，
神嘅心意係要我哋帶我哋進入嗰個豐盛，去到享用嗰個豐盛嘅。咁啊，點樣嚟到去到享用到呢個豐盛咧？係咪？好似以色列人咁樣啊，出咗埃及啦，過埋個紅海啦，進入咗呢個曠野嘅裏邊。咁啊，去到即係去到迦南地之間啊，呢段嘅路點樣嚟到去到走嘅呢？咁樣咁啱啱讀呢一段嘅經文咧，就概括咗下，即係佢哋嚟到去到進入呢一個嘅豐盛之地，去享受神嘅豐盛嘅裏邊咧，大概有兩方面啦。一方面咧就係講到神嘅恩典，一方面咧就講到神人嘅回應啊，人應該有嘅回應嚇。咁唔知道大家啱啱讀呢一段經文嘅時候嚇，有冇留意到有一個字或者有一個詞語啦，經常出現嘅喎，有冇留意啊？帳幕啊，嚇帳幕嚇。咁我話帳幕呢個字咧，如果我哋喺數咧，即係21節嗰度，你見到係多嘅，係其實後加嘅。咁如果撇開唔數21節嗰兩個帳幕嗰兩次咧，其實咧係有9次嘅喎，係有9次咁多。咁咧，如果我哋睇英文聖經咧，或者睇原文咧，就係其中有一次咧，就係嗰個第一節啊，法櫃嘅帳幕嗰個字咧，帳幕如果睇英文聖經咧就係 tent， 其餘嗰啲咧都係 tabernacle 嚟嘅嚇。咁咧呢個字咩意思咧？係咪？究竟呢個帳幕有咩重要咧？嚇，好明顯呢個帳幕呢個字喺呢一段聖經裏邊係一個主角嚟嘅嚇。咁啊一開始我哋讀呢段聖經嘅時候話立起帳幕嗰日喎嚇。咁啊究竟呢一日有咩重要性咧？呢個帳幕有咩重要性咧？嚇。咁啊當我哋嚟到去到睇下睇翻出埃及記嗰個歷史嘅時候咧，以色列人出埃及3個月之後咧，就去到西乃山嗰度嚇。咁喺西乃山嗰度咧，神就吩咐摩西要為佢做聖所嚇。咁呢個聖所咧，其實即係當然係用唔同嘅字眼，其實都係指到呢個帳幕嘅。有時佢出現即係講嘅時候就係講聖所，有時好似喺呢一度講帳幕tabernacle， 有時講 tent 啦，係咪？有時咧就係講會幕嚇，其實係指同一樣嘢嚟嘅。不過佢用唔同嘅字眼咧，喺唔同嘅經文裏邊出現嘅時候咧，佢要去到表達嗰個嘅即係有嗰個真理嘅側重點係唔同嘅。咁樣咧就點解神要吩咐摩西去到做呢一個嘅帳幕咧？好清楚啊！你要為我做聖所啊！個目的就係使佢啊，即係神可以住喺以色列人中間。神要住喺以色列人中間，所以佢要吩咐摩西做呢一個嘅帳幕嚇。咁咧呢一度民數記用呢個帳幕呢個字根咧，即係原文個字根係咩意思咧？其實係居住咁嘅意思嚇。咁咧即係代表咧，即係帳幕係神嘅居所咯。因為唔係話要神要揾一個地方，佢需要住啊嘛，係咪？神係靈嚟啊嘛，佢同我哋唔同啊。我哋茅房又好，大廈又好，係嘛？豪宅又好嚇，樓宅又好，我哋都要有個棲身之所嘅。我哋即係去到即係我哋要有個居所嘅。但係神係一個靈嚟嘅喎，佢點解要住？同埋呢個帳幕，如果我哋睇唔係好大嘅啫喎，係嘛？係唔通神要住喺真係要有個咁嘅帳幕住喺裏邊？咁啊當然啦，我相信神係要透過喺以色列人當中去到做呢一個嘅帳幕嚇。透過呢個有形有體嘅可以見到嘅呢個嘢咧嚇，呢個帳幕咧話俾人聽一個好重要嘅事實，神住喺佢哋嘅當中，神要住喺佢哋嘅當中嚇。咁如果我哋睇出埃及記嗰陣時候咧，我哋會發現我唔知道大家有冇一個經歷啊？一路睇到好似好精彩嘅係咪啊？一睇到25章開始講話吩咐做會幕咧，25章大概啦嚇，25章去到40章咧，基本上面都係關於會幕嘅，講關於做會幕嘅嘢嘅，我哋就出唔到埃及㗎啦，係咪啊？哇！點解花咁長嘅時間嚟到咁多嘅篇幅啊？其實唔係好長嘅時間，9個月啫嚇。因為佢哋幾時立起會幕咧？就係佢哋出埃及第2年嘅正月初1嚇。咁啊，佢哋就嚟到去到立起啦。咁啊，佢哋去到西乃山腳嗰度3個月啊嘛，係咪？用咗3個月
咁啊，即係9個月嘅時間去到做呢個會幕啦，咁樣從吩咐去到做起，去到立起啊，咁啊9個月嘅時間。咁但係用咗好多嘅篇幅去記載喎。咁如果我哋睇嚇，主要你細心去到睇分析下出埃及記嗰個嘅成卷書嘅結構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如果以時間嚟去記咧，係好唔對稱嘅。其實出埃及記第一章用一章嘅時間，其實佢已經係概括咗350年嘅時間㗎啦。咁咧就從2章至到11章啦嚇，咁啊從摩西嘅出生去到佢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咧，80年嘅時間到啦嚇，咁啊用咗11章。但係咧，如果我哋睇得做會幕呢度嚇，就25章去到40章啦，就用咗16章。哇！點解神用咗咁多嘅篇幅咁仔細？會幕點樣做啊？每一件嘅物件點樣做都要按住神嘅吩咐咁樣做。點解神咁認真嚇？咁即係用咁多個篇幅，一絲不苟咁樣嚟到去到記載做會幕呢件事咧？咁啊好嗰個信息好明顯啦，係咪？就係要話俾人聽咧，即係神定義要住喺人嘅當中，而且神住喺人當中唔係一件簡單尋常嘅事。我哋去到諗一諗嗬，一個聖潔嘅神點樣嚟到住喺呢啲污穢嘅罪人嘅當中嘅呢？如果你假設你有潔癖嘅話，如果有一日叫你嘗試下做下露宿者，你點樣啊？或者如果你係一個有潔癖嘅人，叫你進入一個即係有一個嗰啲囤積者之家，你點樣啊？你要做嘅咩功夫啊？你願唔願意啊？呢位聖潔嘅神佢冇罪嘅，但係佢住喺呢啲污糟邋遢嘅罪人中間，所以咧係一件唔簡單嘅事嚟㗎。咁啊當然啦，即係我哋去到睇下1500年之後嘅新約啊，神咧就神嘅兒子耶穌基督嗬，親自嚟到呢個世界上邊嗬，道成咗肉身，住在我們中間。係幾咁寶貴一件事啊！神親自嘅住喺人嘅當中喎，咁啊，所以你神喺呢一度呢個信息好清楚嘅。當以色列人喺出咗埃及啦，未到迦南地之前呢段嘅路程咧，好主要一個信息，神要俾人知道，神與人同行，神與人同在啊！咁啊喺我哋行走呢條嘅天路嘅裏邊，其實都係神喺我哋嘅當中，神唔撇下我哋，神同我哋同在。當然我哋睇翻主耶穌基督下嚟到呢個世界上邊，係唔簡單嘅事嚟嘅。佢係嚟到呢個世界上邊，佢就要係死㗎啦，為我哋去到死，去到成就呢個救恩。如果話當昔日嘅以色列人下，佢哋做一個會幕嚟到讓以色列人知道，俾佢哋知道神喺佢哋嘅當中。如果我嚟到睇到新約，哇！耶穌基督嚟到我哋嘅當中，住喺我哋嘅中間，神同我哋同在，實在係一件好不可思議嘅事情啊！咁啊當然啦，耶穌基督升天係嘛？但係佢冇留低我哋做孤兒喎，佢將聖靈嚟到賜下係嘛？神嚟到將聖靈嚟到賜下住喺我哋嘅當中，所以我哋時刻嘅有神嚟到同我哋同在，呢件係一個好寶貴嘅恩典。而事實上邊咧，希伯來書嘅作者都去到提醒當時嘅一啲嘅讀者嚇，佢哋好多個艱難嘅裏邊嚇，佢勸佢哋你哋唔好貪愛錢財，要以自己嘅所有嘅為足。點解咁樣勸咧？咁好明顯，當其時嘅弟兄姊妹應該係有啲好大嘅缺乏嘅。咁可能着重點就咁我點樣生存啊？係嘛？但係咧下邊嗰個説話點樣講啊？因為主曾説：我總不撇下你，也不丟棄你。再嚟到睇翻當其時嘅讀者，你唔好忘記一件事實喎，神係同我哋同在嘅喎，無論係咩環境嘅裏邊，神唔會撇下我哋嘅喎。咁啊，所以咧，神與人同在呢個信息係好明顯嘅，要讓以色列人知道。當然今日都係讓我哋知道，我哋行走呢一條嘅天路嘅裏邊，我哋要認知一件好重要嘅事實，神嘅同在。我哋點可以嚟到進入呢個豐盛嘅裏邊啊？有神嘅同在啊！咁有神嘅同在代表啲乜嘢啊？有神嘅保護咯，即係
呢度去到講係嘛，34節講佢哋拔營往前行嘅時候咧，十章34啊，日間有耶和華嘅雲彩喺佢哋上邊喎。曠野係咩地方嚟啊？即係樹都唔多棵噶嘛，係咪？草都唔多條噶嘛。如果你日咁樣喺個太陽下邊嚟到曬行走嗰條路，會唔會係好辛苦㗎？所以詩篇121篇都講啦，係咪啊？即係白日太陽也不傷你啊嘛，係嘛？唔害你啊嘛。其實好勁喎啲 UV 即係我知有段時間試過啦，即係我敏感 UV 咧，我照一照30秒都唔得掂，即係會紅晒，好痕。咁而家好香啊，感謝主。但我就知道原來咧嗰啲嘅紫外線真係不得了啊，即係見光死啊！咁如果日日咁喺度照喺度曬，可會中暑啦，係嘛？今年我哋去到體會嗰個好炎熱嘅天氣，你試下炎熱嘅警告嘅時候，你出去行下。但係咧，神喺當中佢哋同在係咪啊？有雲彩喎，當日會幕立起嘅時候，有雲彩遮蓋會幕。喺佢哋一路行走呢條路嘅時候，有雲彩喺佢哋上邊喎，遮蓋去保護佢哋啊，唔會嚟到去到受嗰啲嘅從太陽而嚟嘅傷害係咪？同自然界而嚟嘅傷害。仲有喎，但係我哋睇10章35節啊。當約櫃向前行嘅時候，摩西講咩？佢話耶和華求你興起，願你嘅仇敵四散，願恨你嘅人從你面前逃跑。咩意思啊？即係話佢哋行呢條路咧，唔係即係其實有危險嘅，隨時都可以有敵人嚟到襲擊㗎嘛。而事實上邊喺出埃及記咧嗰度，我哋去到睇到，當佢哋一路咁樣行嘅時候咧，有亞瑪力人去到偷襲佢哋，去到攻擊佢哋。咁當然神嘅恩典嚟到去到救咗佢哋啦。咁所以有個神嘅同在嚇，係代表神嘅保護。所以去到新約嘅時候，耶穌基督都同門徒講啊，亦都係同今日我哋講啦。即係嗰個能夠殺身體，唔能夠殺靈魂嘅嗰陣，你先驚啊！嗰個唔能夠殺唔係對唔住啊！嗰個唔能夠殺人身體，嗰個能夠殺人身體唔能夠殺靈魂，有個你唔使驚。嗰個能夠又殺身體又能殺靈魂嘅，你要驚啊！喺嗰度去到講到耶穌基督話用嗰個麻雀嗬，2個麻雀唔係賣2分錢咩？如果唔係你哋嘅父不，佢一隻都唔會掉喺地上。跟住佢講咩咧？你嘅頭髮神都數過，我哋嘅頭髮幾多條神都數過。唔好話我哋而家頭上面有幾多條啦，我哋今朝跌咗幾多條我哋都唔知啦，係咪啊？但係神就係咁樣，神嘅愛對我哋就咁細緻㗎啦。咁所以咧，你唔好怕，你哋比麻雀貴重得多。所以基督徒可能面臨逼迫，可能面臨各樣嘅危險，但係神喺當中有神嘅保護。唔好話去到逼迫啦，或者有咩敵人啦，係嘛？有時喺我哋日常生活嘅裏邊，神都好多個保守，神都好多個保護。咁啊，最近咧就喺馬路上面遇到一個危險啊，就係有一日行到一個十字路口嘅時候嘅車啊，揸車去到十字路口嘅時候，嗰條即係單線行車嘅咋，即係我又單線向嗰邊行，嗰邊又單線過嚟。咁咧就去到紅綠燈就停咗落嚟，因為紅燈啊嘛。咁我打燈轉左。咁對面嗰個車咧又打燈轉左喎，咁等咗陣啦，係咪？轉綠燈啦，你會點啊？咪轉左咯，係咪？佢又轉左，我又轉左，應該冇大家冇相干。嗰唔知點解嗰日咧就轉咗燈之後，我唔係好想行喎。搞咗幾秒嘅，跟住揈一揈個頭，點解我唔行嘅咧？佢轉左，我又轉左。當我隻腳一離開我個 brake，諗住踩油嗰陣時候咧，對面嗰個 pickup truck 咧就高速向前直衝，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咁做，定係佢係發夢咧？佢諗住自己轉左，突然之間想直行咧，應該直行啦。但係總之咧，我喺度諗翻轉頭，神嘅保護都係好特別嘅。點解我唔想行咧？我解釋唔到唔想行。當我清醒嗰陣，我話其實佢轉左，我咪轉，佢又轉左，我又轉左，咁大家冇相干嘅。咁啊，但係咧，神嘅手喺當中又係咁細緻嚟對佢保護。其實呢啲係我哋好似我哋知道啫。神喺當中嘅暗暗嘅保護，有好多個保護。其實我哋保護咗，我哋都唔知。有時去到諗，能夠喺呢一度呼吸有生命氣息，都係神嘅恩典。神有好多嘅恩典。
呢好多細菌周圍飛㗎。咁神都喺當中嚟到保護住我哋㗎。咁神嘅同在咧，就係預表住，唔係預表嚇，去到表達到嚇，去到話俾我哋聽，神嘅保護喺當中。咁神嘅同在仲有咩啊？神嘅供應咯啊！當以色列人離開西乃加山嘅時候第10章33節後，佢哋往前行咗3天嘅路程咧，耶和華嘅約櫃在前頭行了3天嘅路程，為他們尋找安歇嘅地方。喺曠野邊度有水啊？邊度係點樣咧？應該點樣行邊條路進入迦南地嘅呢？人都係唔知嘅。就算我哋今日有 GPS 咁咪點啊？但係咧，神嘅約櫃喺當中，喺佢哋前面行，為佢哋尋找安歇嘅地方，可以俾佢哋安歇嘅地方。神行喺佢哋嘅前邊，為佢哋尋找安歇嘅地方，供應佢哋需要。咁摩西喺申命記嗰度同佢哋去到回憶下呢40年嚟，佢哋係點樣走呢條路嘅時候呢？話呢40年嚟嚇，你哋嘅衣服冇穿破，腳也沒有腫，呢個係神蹟嚟㗎。即係有冇可能40年裏邊嚇冇衣服冇穿破咧？你腳冇腫咧嚇？好耐冇行完之後行一日就冇話行幾多，我自己經歷啊，就會係起水泡啦隻腳已經。呢個係神蹟嚟嘅。咁啊，同埋咧，即係好即係喺40年嚟，佢哋有時佢哋冇水飲，佢哋會發下脾氣，但係咪真係會渴死佢哋咧？又唔係啊！冇肉食，佢哋係發下脾氣，但係咪冇嘢食佢哋捱餓咧？又唔係啊！佢哋有嗎哪，神供應佢哋有水飲，有嗎哪食。咁啊，去到我哋睇約書亞記嗰陣時候好特別咯。當我哋一入咗迦南地，食咗當地嘅土產咧，咁啊嗎哪就停住咗啦。即係好明顯嗬！即係如果佢哋當中嘅人，佢自己嚟到去到睇到佢哋點樣經過嗰40年，去到食咗迦南地嘅土產，神帶佢哋進入去嗰度，嗎哪就停住咗啦。你會唔會去到驚訝神喺40年嚟對佢哋嘅供應啊？咁耶穌基督都係我哋生命嘅供應。佢自己喺約翰福音嗰度去到講嗬，佢話我係從天降下嚟生命嘅糧，人吃這糧就必永遠活着。我要所要賜嘅糧就係我嘅肉，為世人嘅生命所賜。咁啊當然啦，當其時嘅聽眾咧就唔明白耶穌基督講乜嘢啦，因為佢用一個一個物質嘅角度啊，去到聽耶穌講一啲屬靈嘅事情，唔啱 channel 啊，咁唔明咯啊。咁啊，耶穌基督佢自己講啊，同佢哋講翻，叫人活着嘅係靈啊，肉體係冇益㗎。你哋所講嘅説話咧係靈係生命，即係耶穌基督係我哋生命嘅所需要嘅一切啊！唔單止係肉身生命，神會供應我哋，而且神係會嚟，耶穌基督係我哋能夠滿足我哋靈裏邊一切嘅需要。咁啊，所以咧有神嘅同在，唔單止有神嘅保護，有神亦都有神嘅供應。亦都有神嘅安慰，係咪？因為有神嘅一路有神嘅供應，有神嘅保護嘅裏邊，我哋仲怕啲乜嘢呢？神喺我哋嘅當中，同我哋同在、同行、保護、供應，好似一個細蚊仔咁樣。佢最有安全感係幾時啊？佢最有安全感就喺父母嘅懷裏邊，因為佢知道佢嘅父母會保護佢，佢嘅父母同佢同在，係咪？佢喺度喊你父母抱起佢，咁佢就 settle 啦。其實神喺我哋嘅當中，神同我哋同在，其實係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唔知道你自己嚟到去到有冇經歷到神同在嗰個嘅安慰喎？咁除咗神同在嘅恩典咧，亦都有神帶領嘅恩典，係咪？啱啱講啊，會幕立起嗰一日就有雲彩遮蓋啦，日頭就好似個雲咁樣喺當中嚟到去到以一個雲嘅狀態出現啦，夜晚就好似火柱係嘛？咁樣嚟到去到呢個咁嘅狀態嚟到去出現，即係以色列人時時24小時都會睇得見神嘅同在，而且咧神係點樣帶佢哋㗎？呢個雲彩喺個帳幕度收起係嘛？咁啊佢哋就向前行咯，停咗喺度，
咁佢哋就安營咯。咁啊，神一路咁樣嚟到帶領住呢啲以色列人嘅喎。嗱，幾時收上去就幾時行，幾時停住就幾時安營。咁同樣啦，我哋自己行呢條嘅路，我哋都係要等候神嘅。其實我哋冇人知道聽日嘅路係點嘅，同唔同意啊？雖然可能我冇轉工啊，我聽日都係翻嗰份工，我起身都係翻嗰份工。我係家庭主婦，我聽日都係起身嚟到去到照顧打理家頭細務。但係相信冇一個人會知道實際上邊聽日發生咩事呢？聽日條路點樣走呢？我哋可以咁樣嚟到去到有我哋自己嘅諗法打算嚇，但係實實在在喺當中去到管理住帶領住我哋嘅人生嘅，其實都係神自己喎。所以呢，聖經喺當中嚟到提我哋，亦都係一個應許啊！神喺箴言點樣講啊？佢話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在你一切所行嘅事上都要認定他，他必指引你嘅路。喺我哋一切所行嘅事上邊都要認定神。唔知道喺你人生嘅裏邊有冇咩大小嘅決定？你係點樣嚟到做呢啲大小嘅決定嘅呢？咁樣做好合理啊！咁我咪做咯嚇。咁當然啦，神俾我哋有理性係咪？我哋都應該運用腦袋嘅。但係喺我哋去到咁樣嚟到去睇，咁樣嚟到去到計劃嘅之餘或者之先，其實我哋係咪應該去禱告等候？神啊，你要我點樣行呢？我係咁樣諗，主若願意啦，你就咁樣帶我行啦。留翻一個open end 係咪啊？神話唔好咯，你咁樣計劃可能係好合理啊，好好。但係喺禱告個裏邊，神話唔好，裏邊冇平安啊。或者神透過聖經裏邊去到提我哋唔好，我都試過好幾次。好多次好明顯，神話俾你聽唔好，好合理啊！咁樣諗好合理，但係神話唔好。但係聖經喺呢度俾我哋一個好大嘅提醒，亦都有好大嘅安慰啦。一個好大嘅應許係咪啊？喺你一切所行嘅事上都要認定佢，神必指引我哋嘅路。即係只要我哋嚟到專心嚟到仰賴神。喺一切所行嘅事上邊認定神咯，神帶我哋行。有時我哋都唔知道，我哋可能用我哋嘅智慧、我哋嘅思想，認為咁樣係好，但未必㗎。有時我哋去到嚟到經過事情嘅時候呢，我哋回望啦，咦？感謝神，你唔係咁樣，我唔係咁樣行，係跟住神咁樣行呢，我哋會見到神嘅恩典。所以求主嚟到施恩幫助我哋啦。神一路喺呢一條嘅路上邊，有佢同在嘅恩典，有佢帶領嘅恩典。咁我哋人點樣回應啊？咁聖經呢度同提到即係當雲彩幾時收起，以色列人就行；幾時停住，以色列人就喺度當中嚟到安營。咁聖經多次嚟到講以色列人遵守神俾佢哋嘅吩咐。事實上邊嗰個雲彩幾時起行咧？幾時停住咧？冇 pattern 嘅喎。呢度都講啦，有時係2天，有時係一個月，有時甚至係1年。咁以色列人都係咁樣嚟到遵守神俾佢哋嘅吩咐。你唔可以話今日停2日會唔會又停1年咧？停1年種下嘢都好喎，咁樣係咪啊？又或者即係冇 pattern 可言。咁所以咧，以色列人要點啊？佢要睇住嗰個雲啊，係咪？睇住雲彩嘅帶領嘅喎。佢要觀察嘅喎。咁所以咧喺當中佢哋俾我哋睇到要時時留心觀察神嘅帶領咯。我哋自己都係要留心觀察神嘅帶領。神點樣帶嘅呢？要知道。所以求主嚟到施恩幫助我哋啦。要等候神，要不斷嚟到禱告等候神。觀察神喺我哋身上邊嗰個帶領。咁你可能會問點知啊？係嘛？我點知神點樣帶啊？即係喺以色列人嗰陣時間就有一個可見嘅雲。咁喺我哋呢度好多雲，不過唔係嗰嚿咧，係咪？咁點嚟到去到知道咧嚇？咁我哋頭先講神同我哋同在，有聖靈住喺我哋裏邊。
即係如果我哋一心嚟到要尋求神嘅心意嘅時候咧，神嘅靈會一路帶住我哋，引導住我哋嘅思想。咁我哋細心觀察神喺我哋裏邊嘅帶領啦、禱告啦。主耶穌話：即係你哋祈求就得着，尋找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應許嚟嘅。即係如果我哋禱告係向空氣嘅，冇意義係咪？但係我哋禱告嘅對象係神，而且耶穌基督俾我哋一個寶貴嘅應許。你尋找，你唔知道條路點樣行，你祈求啦，就得着。咁所以我哋喺禱告嘅裏邊可以去到尋求神嘅説話啦嚇。即係神嘅説話係我哋路上嘅光，腳前嘅燈。當我哋一路咁樣嚟到禱告嘅時候，你去到尋求神嘅心意嘅時候，神會用佢嘅説話引導住我哋㗎。或者係透過我哋靈修嘅時候讀經，神喺嗰個説話裏邊俾我哋知道點走。有時可能喺講道嘅裏邊，有時可能喺弟兄姊妹分享神嘅説話嘅裏邊，俾我哋明白神嘅帶領喎。咁所以咧我哋神係俾我哋有途徑㗎。我哋喺新約嘅裏邊更加寶貴一件事，神住喺我哋裏邊，我哋又住喺神嘅裏邊，同神嘅關係好密切㗎。不過呢個值得一提咧，就係如果我哋成日都唔尋求神嘅心意嘅，即係我有我生活，神有神自己，即係兩者冇一個密切嘅關係咧。如果我哋話有一日我哋要尋求神嘅心意嘅時候，我哋可能會好難嚟到去到明白神嗰個心意、神嘅帶領。咁所以呢，呢個要係我哋平時嘅操練，我哋要時時嘅嚟到禱告、讀經，我哋真係用我哋嘅心靈咁樣嚟去到尋求神嗰個帶領，等候神嗰個指引嗬。咁知道嗰個雲彩嘅動向都要點啊？都要順服遵行嘅係咪啊？呢度講到以色列人係順服遵行嘅，佢可以個雲可以行，嗰個帳幕都可以行。如果人唔順服嘅時候，人可以話：哇，呢度風景優美，我唔想行，我就喺呢度。又或者，哇，呢度個環境好惡劣，我唔中意。個雲都未喐，我想走，我唔想喺呢個咁惡劣嘅環境嘅裏邊，好難啊！呢個好艱難啊！我唔想繼續停留喺呢一度，我要走啦。但係神未喐喎，咁所以咧，其實咧要嚟到去到即係我哋明白清楚神嘅帶領，但係其實都好需要我哋內心裏邊向神嗰個信服，嗰個信服神嘅吩咐。我唔知道大家覺唔覺得信服呢件事係點樣，容唔容易啊？信服嘅功課容唔容易啊？你自己喺你唔同嘅情況嘅裏邊要信服神咧，你覺得容唔容易啊？有時都好難啊，有時好困難啊。但係咧，呢一度俾我哋去到睇見下，帶住我哋行嘅係嗰個係神啊嘛。神會唔會做錯事㗎？神唔會做錯事嘅。神係咪嗰位美善嘅神咧？如果我哋相信呢位美善嘅神咁樣帶住我哋咧，我哋相信神佢嘅旨意係美善嘅，佢對我哋所懷嘅意念都係賜福嘅意念，唔係降禍嘅意念嘅。咁我哋就信得過神嘅帶領啦，係咪？咁呢個所以其實都係考驗我哋嘅信心嘅。即係如果我哋都唔覺得呢位神係真實嘅，如果我哋唔認同呢位神係一位良善嘅神，佢喺我哋身上邊嘅旨意係好嘅，咁我哋就好難跟呢個功課嗬。有啲情況之下係好難嘅，我哋可能喺某一啲嘅環境裏邊係好困難嘅。咁即係思想到呢一度嘅時候咧，我係諗起詩篇66篇啦，詩人去到分享，即係佢經過嘅路程，其實好唔容易嗬。佢話：神啊，你曾試驗我哋，熬煉我哋如熬煉銀子一樣啊！煉銀子係點㗎？喺個爐裏邊係高溫㗎嘛。我都冇查，冇去 Google 下，要去到即係提煉銀子咧，係要幾多度嘅溫度？哇！有時可能咧，我哋喺某一啲嘅環境裏邊，真係一個水深火熱嘅之中，好困難啊！詩人又話啦，
佢用唔同嘅形容詞嗬。你使我哋進入網羅，把重擔放在我們嘅身上。哇！你咁我哋有啲情況之下，好似喺個網羅裏邊，哇！即係嗰個膊頭或者個心口，好似大石壓心口咁樣，好難啊，好困難啊！進入網羅，好似哇條魚進咗個網羅裏邊，或者個雀仔被網網住，哇！死梗啦，死梗啦！哇！好多重擔壓住。仲有條嘢點樣形容咧？你使人坐車砸我們嘅頭，我們經過水火係點啊？佢下邊講句咩啊？你卻使我們進到豐富之地，好困難，熬煉我哋好似喺個爐，喺個大煉爐裏邊嗰種嘅煎熬。哇！係一個好困難嘅情況。哇！你好似叫人咧，即係坐車將佢哋即係剪過咁樣一樣係咪啊？哇！我所經過嘅環境好似經過水火一樣咁痛苦。你有冇試過呢啲咁困難嘅情況？如果我哋信得過神背後有佢嘅美意呢，係原來帶我哋進入嗰個豐富之地喎。經過呢啲嘅難處，熬煉過我哋啦。原來神係要我哋進入嗰個豐富嘅裏邊啊！即係咩意思啊？好似彼得講嗬，同啲喺逼迫中嘅基督徒講下，你哋喺即係有百般嘅試煉，不過你哋要喜樂。點解啊？你哋個信心經過試煉啊，就比嗰個被火能試驗仍然能壞嘅金子更顯寶貴。原來經過呢一啲咧，其實我哋信得過神咯。即係頭先主耶穌講，天上邊嘅麻雀唔值錢啊！如果神唔容許一隻都跌唔到落嚟，我哋嘅頭髮神都數過。即係其實所臨到我哋嘅係神量過度過嘅。啊，雖然好似詩人所講，哇，好困難，好困難，但係佢有個結論喎。佢唔係話形容咗嗰啲困難之後就咁就死啦咁樣，唔係喎。原來有個發現啊，梗係事過境遷之後嘅發現啦。原來神係要我哋進到豐富之地，神有咁嘅心意，我哋信唔信得過呢？啊！咁啊，魏托星先生咧喺佢有一首詩歌啊，聖徒詩歌都有嘅。嗰首詩歌叫做《神你正在重排我嘅前途》嚇。嗰度佢點樣學順服咧？嗱，有佢嘅詩詞佢個歌詞係咁講嘅。佢話：我幾乎要求你停止你手，當我覺得我已無力再受，但你是神，你怎可以讓步？求你不要讓步，等我順服。即係可想而知嚇。喺基督徒嘅裏邊嚇，從前嘅係詩篇66篇嚇，喺魏先生可能佢自己喺佢自己各樣嘅經歷嘅裏邊，佢嘅體會係某啲嘅情況好難，我幾乎要求你停止你嘅手啦。但係佢話咩啊？唔好，你點可以讓步嘅咧？你係神，等我嚟到順服啦。咁樣喎，順服嚇。如果都唔使考驗個信心喎，咁啊順服都唔係一個咩？但我相信咧，唔係一回咩事係咪？但我相信咧，神嚟到去到一路帶我哋行呢條路嚇，一路叫我哋嘅生命嚟到去成長嘅時候咧，可能會俾我哋有唔同嘅功課。呢啲功課咧一級一級咁樣上嘅，你可能會覺得難啲，但係咧神嘅恩典又夠用喎，帶我哋經過喎。你又會喺當中嚟到去到豐富啲啊！你發現咦，回頭一望，咦，原來我成長咗，原來我信心倚靠神多咗喎。如果下一次有啲其他嘅困難出現嘅時候，你會諗翻從前覺得咁難嘅日子，神都帶我經過，我今次我都再倚靠神，神仍然會咁樣嚟到帶我嚟到經過。所以有首詩歌喺生命聖詩又好好嘅喎。神嘅路最美善啊！佢點樣講？佢話神嘅路最美善，雖我不明了，為何憂愁試煉常把我環繞？呢個當然可能詩人裏邊嘅當中嘅經歷嚇。主用各樣方法咧練我像精金，故我信服信靠我慈悲嘅父神。副歌嗰度成日嚟對重複佢講咩呢？神嘅路最美善，神嘅路最正確，我願常倚靠他，為他知一切。實際都係咁喎，我哋唔知道前面係點嘅。有時我哋都唔知道乜嘢對我哋嚟講最好，特別係對我哋嘅屬靈生命，對我哋嘅屬靈嘅成長係最好。
好多時實際上邊都係苦難咧，係叫一個人成長嘅。苦難裏邊好多眼淚係咪啊？如果佢用種嘢咧，有段時間我都係咁樣諗。哇！呢啲眼淚就好似咧呢啲水咧淋棵植物咁樣，啲植物需要水㗎嘛。淋水先會成長啊！苦難咧係會叫人成長，唔知你同唔同意？其實苦難係一個背後嘅一個祝福嚟嘅喎。你依靠神啦，你經過嗰啲嘅苦難咧，你會發現神俾你嘅祝福，佢原來係要帶你進入嗰個豐盛之地，佢原來係要你嚟到去到享用佢為你所預備嘅豐富。事實上邊，當我哋喺苦難嘅裏邊，我哋更加嘅嚟到去到會嚟到去到體會體驗神係一位乜嘢嘅神。如果我哋讀聖經，我哋會一路讀都係好嘅，但可能都係喺個頭腦裏邊啊。當苦難臨到，我哋就會點樣嚟到去到找住神啊！你話你嘅同在嘅喎，你話你唔撇棄我嘅喎，你話你唔丟棄我嘅喎，你話你嘅恩典夠我用嘅喎。咁你喺嗰當中去到捉住神，你咁樣經過，你嘅屬靈生命又成長起嚟，你就能夠多結果子啦。所以神嘅心意叫我哋嚟到去到進入嗰個豐盛嘅裏邊，呢個豐盛係要我哋嘅屬靈生命嚟到要成長起嚟啊，果實累累啊。呢個果子可以係聖靈所結嘅果子啦，呢個果子可以係福音嘅果子啦。呢個果子係我哋嘅性情啊，我哋嘅品格更加嘅嚟到似主耶穌啦。神救我哋唔係淨係叫我哋好似喺火裏邊抽出嚟嗰條柴咁樣緊緊得救。神嘅心意係要我哋嚟到得着嗰個嘅豐盛嚇。所以呢，即係以色列人能夠可以好穩妥嘅點樣嚟到進入嗰個豐盛之地呢？去到順服神嘅吩咐，順服神嘅帶領，神嘅恩典喺度噶啦，神嘅同在嘅恩典喺度咗噶啦，賜下咗噶啦，神引導嘅恩典都賜下咗噶啦。個問題就係人要有回應啊！我哋要嚟到順服神嘅豐富求主嚟到幫助我哋。有時我一位老太太咧都成日成為我自己嘅幫助。摩西團啊，從前有個而家都健在嘅90幾歲啦。佢時時去到講一句咩説話咧？佢話：林姑娘，我哋信神嘅，我哋信耶穌嘅，我係要順服神一切嘅安排，神點話就點好啦。佢飽經滄桑喺佢人生嘅裏邊。每一次咧，從呢個90幾歲嘅老人家咧，同佢傾偈，好多時都係喺傾偈嘅對話嘅裏邊。佢總係講翻呢樣嘢㗎。我哋信神嘅，我哋順服神嘅吩咐，順服神嘅安排係最好㗎啦。佢話點好就點好啦。每一次去同佢傾完偈咧，我自己心裏邊咧都係嚟到受安慰，都係嚟到得力㗎。唔知道你信唔信得過神嘅智慧呢？佢能夠管理安排各樣嘅事情，你信唔信得過？神係全知㗎，佢比我哋知道更多。佢係 perfect 嘅，佢嘅知道。我哋知道啲嘢咧係知啲唔知啲嘅，知啲唔知啲都好死嘅，知唔知啊？但係咧，神全知，神又係嗰位咧慈愛嘅神。佢喺向我哋所懷嘅意念咧，冇一個意念係惡㗎。神向我哋所懷嘅意念係賜福嘅意念，唔係降禍嘅意念嚟㗎。雖然佢有時可能會讓嗰啲唔好嘅環境、唔好嘅遭遇，好似臨到喺我哋嘅身上邊，我哋未必會知道。但係當我哋咁樣嚟到信靠神啦，我哋一路跟住佢行啦，回頭望翻轉頭，我哋就好似詩篇66篇嗰個作者咁啊！原來我哋經過水火，你係要帶我哋進入嗰個豐盛之地嗬。咁求主嚟到施恩幫助我哋嚇，叫我哋嚟到信得過神嘅帶領啦嚇。咁求主嚟到幫助下，我哋一齊嚟到個禱告下。慈愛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能夠成為你嘅兒女，係何等嘅福氣！主要喺我哋
嘅所走嗰個路程嘅裏邊，或者將會走嘅路程嘅裏邊，我哋都知道有你自己嘅同在，有你自己嘅帶領。你嚟到去到喺我哋身上邊有好多寶貴嘅意念，你要嚟到去到帶我哋進入豐盛之地，你要帶我哋進入嗰個耶穌基督嘅豐盛嘅裏邊，而且你嘅心意都係要我哋喺當中嚟到去享受耶穌基督嗰個嘅豐富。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賜俾我哋嘅信心，亦都幫助我哋能夠嚟到去信服你自己嗰個全然美麗、最美善嘅帶領。多謝你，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我請主席帶我哋唱首回應詩歌啊。